你哋冇水槍肥，好難洗走啲泡㗎喎。提示嚟嘅，不過算呢隊不嬲都係唔中意聽人講嘢。佢內心有粗口啊！你哋冇睇過水槍？係咯，好細節，你哋係有啲經驗嘅。其實呢組，我哋下次唔好話任何提示。係啦，成日都唔聽人講。算啦。哎呀，喂，人之以進。我倒中間倒咗，但係呢度我哋講咁多咧冇用嘅，我哋都要等個專家出嚟為大家評下分。我諗佢都會就住大家難度咧嚟評分嘅，所以唔一定咧細架車咧執得靚就一定高分，或者大架車執得差就低分嘅。我哋有請我哋嘅專家好唔好？介紹下先，呢位咧就係我哋洗車界任賢齊之稱嘅洗車達人 Leo 精通汽車美容知識，最拿手係幫啲車變翻立立令。呢班嘅嘢嘅表現係點咧？奶奶地嘢。不如逐架品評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好啊。最後就係嗰架私家車啦。喂，點解？點啊？做咩啊？花晒嘅你要遠距離睇嘅，唔係本身得得滯滯又唔係啊咁好嘅。攞咩抹㗎？頭先你哋呢度？報紙咯。報紙係完全會花晒，你見到呢個所有打橫嘅痕，因為咧一般抹車如果你普通抹花嘅話咧，其實佢圈圈痕比較多嘅。但係呢個咧，我好明顯見到你頭先係咁樣抹啦，咁樣抹啦，同埋咁樣抹嘅。好清晰嘅。頭先有冇攞起過嚟抹咧？我有啊有啊。點解又有泡嘅？因為放泡之前攞起咗嚟抹。抹完又放翻啲泡落去。呢邊冇乾淨咧，我抹㗎。好乾淨，你過嚟先。呢度發生咩事啊？唔記得咗添。成條發生咩事啊？你平時有自己洗車嘅？有咯，係咯。呢個車頂係發生咩事啊？因為乾咗就咁樣，咦有塵嘅。知點解咧？好明顯見到嘅，淋咗水喺呢度，啲水咧照樣流走咗。呢度咧就喺濕嘅時候咧，就咁攞條布咧抹咗兩下，跟住咧啲水漬連埋啲沙泥咧就留翻喺呢度啦。你正職係咪做鑑證嘅？我正職做洗車，知啊。有一篤全篤嘅鹼液。三架車入邊咧，你呢架車咧本身應該係可以洗得最靚嘅，因為架車個樣係最新。直至我行到去車尾就出事啦。本身呢個任務係要佢哋洗車嘅，結果就變成汽車災難。我喺度衷心向各位車主講聲對唔住，我唔知道佢哋會辣手吹車㗎。到底邊一組會包尾呢？最差洗得最衰嘅就係呢部。而未洗嘅地方最污糟啦，同埋咧有番梘漬，真係成笪流咗喺度。咁呢個係大忌嚟嘅。勝者為王，敗者為寇，唔好講咁多。我將今日呢個洗得最爛嘅後冠頒俾你哋。咁啊，輸咗當然係大懲罰。大懲罰。教你哋又唔聽，抵你哋包尾嘅，接受大懲罰啦！願玩最服輸。哇，好簡單，懲罰係乜？陣間就自己睇啦。贏咗嗰啲過嚟食花生先，過嚟呢度。花生咧，我都想食。花生咧就係全 ViuTV 最唔似車神嘅車神。揸車，哇！想撞我哋啊？唔襯你啊，揸車。請問呢位車主有咩要求啊？兩個洗車妹喺度啦。唔敢太高要求，淨係抹一抹塊玻璃同埋整走啲篤雀屎就得啦。哎呀，唔使啊！淨係呢度。勁多水晶啊！你得啦。誒，原來呢度都有粒雀屎喎，雀屎仔喎。你住邊㗎？咁雀屎嘅？醫院啊！幾好，幫你捽埋呢嚿嘢。哎呀，唔該啊！你搞到小尖嗰條嘢起咗。得啦，唔使啦，唔使啦，得啦，嗱，真係，喂，你嚟真嘅，你條，係啊，你走先，你走先。喂啊，點解啊？咁即係點啊？你睇下你啊，人緣幾差，係你人緣有冇？冇人幫你啊！我幫你淋水。唉，你話？唉，夠啦！拜拜，走得咯。唉，你話懲罰邊個？你話懲罰邊個？你話？你話懲罰邊個啊？而家？第一屆家務廢柴小姐選舉正式開始。
經過咗咁多日咧，相信大家都好清楚對方啊或者其他人啊表現係點啦。好想知道啊，究竟邊一個先係最廢㗎嘛？我哋觀眾，所以咧我哋講就唔公平嘅，你哋自己投翻對方咁就最公平啦。每人有2票。啊，就投人哋或者投自己都得嘅，不過咧係匿名嘅，唔需要咁假投自己嘅。貝貝開始啦，嗱，俾支筆你，嚟過嚟呢邊。邊度啊？咁是但咯。唔可以影響人嘅。我剔佢一定唔會扭。啊，咁嘅。陣間就會唱票㗎啦，唔聽唔得。女人真係一種好假嘅生物。好，呢邊。諗唔到喎。你個人比較真誠。I like you。下一個。嚟，要俾你哋睇嘅咩？梗係要啦。點解要俾你哋睇啊？剔定一啊？剔啦，1都得啦。你想排埋名次添啊？咁毒啊！好啦，結果已經喺晒呢個恐怖箱入邊啦。我哋採取一個非常透明度高嘅唱票形式，貝依林1票，陳婉婷1票。優晴1票，陳婉婷1票。恭喜晒，你有2票啦！竟然 Hebe 有2票，唔係嘛？馬俊儀1票。然後貝依林又1票。嗱，依家暫時 Hebe 同埋阿貝貝叮當碼頭啊！啊，包保冇死人票㗎 ，OK。係。貝依林又1票啦。仇家多啊！然後優晴1票。哎呀！好，尾二啦 ，OK。貝依林又1票啊！我贏咗啦已經。未，因為優晴又有1票。唯一可以同貝依林鬥嘅就係優晴啦，好緊張。好啦，最後一張結果。好緊張。開估，好，陳婉婷1票。哦。然後就係。我哋要進行加冕儀式，恭喜2位冠軍，廢柴小姐選舉。你覺得大嘅咩意思啊？大廢柴同埋小廢柴？交換啦。哦，請講下你嚟緊呢1年嘅願景啊！不如繞場一周講啦，一路咁樣一路講啦，好唔好？嚟，由嗰邊行過嚟，小型。嚟啦！好啦，你平時你知以前做過？係啊，咁樣係啦。我嚟緊呢1年咧，就會好好咁樣幫屋企執好屋企㗎啦，會喺呢個節目度做多啲有意義嘅嘢。挺直！我應該唔會結婚㗎啦，因為費事害到人哋。哇！你估我唔知你同小芝係好朋友咩？到你啦 Chantel。幾好啊！我其實期待咗呢一刻好耐㗎啦，我由細到大都希望可以咁樣攞住呢一個嚟繞場一周，今日終於都成功咗啦！再次恭喜晒2位背負住我哋家務廢柴小姐嘅美譽，同埋嚟緊嫁唔出嘅風險。我哋下一季再見，拜拜。真係冇諗過自己人緣咁好啊，個個都投我。頭先我聽到話佢有投我嘅，但係其實我冇投你㗎。其實我係投咗1票自己，1票佢，因為我話投佢肯定唔會嬲。咁因為平時有工人姐姐幫手啦，真係好少落手落腳去做啦。咁所以其實好多嘢都真係唔知原來係咁做，或者要用呢啲嘢去抹嘅咁樣。其實我冇諗過咧，我會係廢柴咯。因為我 suppose 我喺屋企係有做家務嘅，其實，但係估唔到原來大家做家務仲勁過你，係咪咁？係咯。例如咁樣啦，你識揸車，我哋全部人都唔識揸車，但係竟然你洗車係咁叻㗎。咁你真係洗 keyboard 啊？你打機？我點解唔識洗 keyboard？梗係識洗啦。嚇！你唔好帶翻我啦，大佬。我打機都好多年嘅。哎呀，睇下 Kathy 仔笑得幾開心，你又潤下佢，佢又潤下你咁樣，真係好姊妹啊！好啦，輕鬆咗咁耐，係時候又要翻大屋跟顧管家學嘢啦。大家經過呢段日子學咗唔少嘢啦，係咪？有一樣嘢咧，其實同我哋家務常識咧係息息相關嘅，就係叫做環保。咁為咗大家進修呢個環保咧，我特登揾咗一個識嘅人嚟幫你哋。掌聲！哦，嚟啊！歡迎！喂 ，George，你好，你好。
George 係家居回收公司創辦人，精通所有環保分類知識。淨係靠阿 George 咧係唔夠嘅喎，我哋都要揾啲幫手啊，揾啲道具幫下佢哋，點樣可以完成呢個任務嘅係咪啊？環保呢樣嘢，大家了解幾多呢？今次嘅任務係教正確嘅家居環保分類知識，肯做啊，相信冇難度啊！經過一輪猜包剪揼，佢哋得到以下嘅道具。如果你哋撈到答案係啱嘅咧，咁你哋就可以翻去休息。剩低嘅就要繼續任務，繼續學嘢。OK？哇！有得留喺度學嘢幾好啊 ，Kathy 仔。你聽唔聽到我講嘢？聽到啊，聽到。啊？聽到？聽到。喺度玩水？好啦，我哋可能唔夠緊湊喎，我哋即刻嚟打一條啦，好啊，打條咩仔？第一條係呢度，究竟邊一個嘅塑料啊係唔可以回收嘅咧？邊個係唔可以啊？係咪應該嗰個？喂，係咪呢個啊？喂，等先，做咩啊？嗱，喂，唔好候住喎。好啦，佢 hold 住咗啊，唔俾我哋拎啊！係個人菜嚟嘅咩？哇！唔係俾 Kathy 仔啊！有冇搞錯啊？因為 PVC 個物料係唔可以回收噶嘛。冇錯呢個係咪 PVC 咧？係啊，呢個就係 PVC 嘅物料嚟。其實咧，佢好容易變形嘅啫，就係喺陽光下咧會呈現藍綠色咁樣就係㗎啦。咁佢唔可以回收嘅原因咧，因為佢裏邊有好多嘅二惡英啦，喺溶嘅時候咧會致癌物會好勁。咁所以咧嗰個回收嘅成本好貴啦，所以香港就回收唔到啦。好 ，Kathy 仔贏咗可以走先，但係睇你哋撈嘢真係睇到把幾火啊！姐姐，你個鑊咧係咁樣撈翻入嚟出去嘅，你嗰個可以拉長㗎啫。喂，你嗰個晾衫叉嚟㗎。喂，你可唔可以聰明啲啊？嗰人。哎呀，大佬啊！我其實唔係想話你嘅。不如你冇啊，就等我嚟。呢個冇得分場啊，喂！睇你個樣都唔係咁蠢㗎。